今日我哋會做連英女王都中意嘅英式鬆餅 scones。我哋會用250g嘅中筋麵粉啦，你亦都可以用做麵包專用嘅自發粉。我會用70g嘅鹹牛油。如果你用無鹽嘅牛油呢，你可能要加翻半至1茶匙嘅鹽落去啦，去帶出翻個鹹味。我會落翻3茶匙嘅 baking powder 啦。如果你用自發粉嘅話呢，就可能呢度落2茶匙就夠噶啦。我會落翻2茶匙嘅蘋果汁啦。其實任何味道嘅果汁呢都 OK 嘅，只要你屋企有，你就可以用噶啦。我哋呢會先將啲麵粉啊、baking powder 啊同埋牛油呢先撈勻佢先。咁我哋可以用隻手呢去捏啲牛油啦，令到啲牛油呢同啲麵粉呢去融合埋一齊。我呢度會有100ml 嘅牛奶啦，我要分2次落嘅，每次落50ml。我哋用隻手呢，可以同佢做按摩咁樣樣，慢慢咁樣捏佢，做一個 massage 先。跟住我哋會落第2次嘅牛奶，我哋唔需要急嘅，慢慢用雙手呢捏啲牛油，將啲牛奶同埋麵粉呢去發揮佢個作用。因為我哋係做鬆餅啦，我哋唔係做麵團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只能夠慢慢咁樣去捏嗰啲麵粉，令到啲麵粉呢同啲牛油同埋牛奶發揮佢麵粉嘅特性。如果你話你去割麵皮咁樣去搓佢呢，咁個筋度呢，個麵粉上面就會提升啦。咁你可能做出嚟嘅鬆餅呢，就唔會鬆啦，就變咗裏邊呢就太結實，咁就唔似鬆餅啦。我哋做咗一輪嘅按摩之後呢，你就見到個麵團呢就差不多成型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加70g嘅蔓越莓乾同埋一啲 nuts 啦。啲 nuts 呢裏邊就有啲 almond 啦、花生啦，同埋啲腰果。咁呢，要提前呢將啲 nuts 呢係整碎少少。我哋做咗一輪按摩之後呢，啲 dry fruit 同啲堅果呢就會同啲麵粉呢黐埋晒一齊啦。跟住我哋就封住佢啦，擺喺雪櫃裏邊半個鐘。嗱，我哋個麵粉呢喺雪櫃攞出嚟之後呢，就要壓一壓平佢啦，壓到佢2cm 厚度啦。咁我隨手呢就攞咗2樣做個模啦，一隻玻璃杯啦，一隻量米嘅膠杯。咁你壓一壓到去個麵粉度啦，跟住就攞翻出嚟，咁就係一個空噶啦。大概可以做8至9個度啦，然之後呢就放喺焗爐裝麵包碎嗰個盤度就 OK 咯。跟住我會用啲橄欖油啦，喺個面度呢掃一掃佢。跟住我哋放入焗爐180度焗佢15分鐘。咁啲鬆餅呢就應該會發到2倍高嘅。咁我今次入 freestyle 啦，所以啲 scone 呢就有大有細，有高有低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style 呢，亦都可以試下喎。我聽講英女王呢都好中意食 scone 嘅喎。咁我呢隻 scone 呢，最佳嘅配搭呢，就係配雪糕同埋我自製嘅果醬啦。你望一望，幾好味啊！咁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呢，你就可以喺上邊嘅 logo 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打開 YouTube 嘅小叮當啦，咁啊收到我 update 嘅通知啊。咁啊歡迎你哋留言啦，咁啊同我一齊分享你煮嘢食嘅樂趣。下次見啦！